節節，我而家喺機場，你估下我去邊？陣間話俾你知啦。我哋嚟到福岡啦！其實今次咧係我第2次嚟福岡㗎，不過上次嚟咧係疫情前，同埋我只係路過㗎，我冇乜印象。我今次旅程會玩7日嘅，希望呢7日可以帶大家開心咁樣玩啦。第一站天順地下街。我而家嚟到中洲屋台，呢度好多人喺呢度食宵夜、busking。呢度唔單止個風景好靚啊，仲有櫻花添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哋今日會展開第2日嘅行程。我哋會去 team 咧，同埋玩 VR， 我好期待啊 ！Let's go！ 呢度好靚啊！之前要 download 佢專用嘅 app 去捉動物。我捉佢係蜥蜴，佢咧依然仲好常見嘅。等我捉多啲動物先。呢度好靚啊！哇，好大條魚啊！你估下呢度有幾多個？而家係由顏色畫畫嘅時間啦！畫作完成，我嘅作品啊！呢度好靚啊！我最喜歡地球啊！我而家準備玩 VR 啦！30 seconds.我中意嘅蘑菇聲啊！行完成日街好攰啊！依家我哋而家會食炭火
火燒烤，我好期待啊！早上你咁多位，今日我哋會展開第3日嘅行程。今日雖然好凍啊，不過呢，有啲曬。我哋而家會喺一間餐廳叫標食早餐。我媽媽喺1個月前已經預訂咗啦。佢聲稱咧係全世界最好食嘅早餐。我陣間試下係咪先？我哋到啦。我嗌咗1碟 banana hot cake， 呢啲係我全部家人嘅早餐。呢個環境亦都好舒服，因為呢個係一間澳洲餐廳，所以食嘅嘢都好西式㗎。好好味啊！呢餐雖然好細，不過講全世界最好食咧，就應該誇張咗少少啦。我臨上車之前就拎咗啲整理券，方便司機知道你喺邊個站上車，收車費。我哋食完早餐第1站，諗住嚟呢個武學公園賞櫻，不過呢度大多數嘅櫻花已經都甩晒啦，好在揾到呢一棵好靚啊！到咗啦！嘅蛋，真係好搖喎！呢個係用咗日本發明嘅免震裝置，係令佢唔會咁搖。睇下，唔會咁搖喎。似唔似天秤座？行到咁攰，我哋而家嚟呢度坐低食件芝士撻，唔知香港有冇士多啤梨味呢？真係值得推介啊！我哋而家準備喺一蘭拉麵朝聖啦！呢間一蘭拉麵係24小時營業，不過但係依然咩時間都好多人嚟排隊。我會試下佢係咪好好味先。真係實在太好味啦！
係咁多位，我哋今日會展開第4日嘅行程。我哋而家將會架車，我哋會去覓島同埋 glamping。不過今日天氣麻麻地，希望唔會影響我哋嘅行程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夫妻岩，好彩冇個雨仔耶！我而家嚟到覓島海鮮食堂，呢度唔單止對住一個好靚嘅海景，仲見到夫妻岩添。呢個係我嘅蒸麗魚乾喎，睇落去好好味啊！呢個大家嚟到覓島一定要試過。我而家嚟到覓島嘅中旅樹山餐，咦？都咧冇係咪擺咗對隨意門喺度啊？我哋嚟到 glamping 嘅營地啦！呢個就係我哋會住嘅車咯，帶我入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度有好張床，有啲位加個廚房。哇！呢度仲有張雙格床添，亦有個浴缸。真係好靚咯！而家咧，我爸爸媽媽喺度準備緊今晚嘅晚餐。我哋啱啱喺超級市場買咗啲鮮肉，而家準備緊。我哋仲買咗好多唔同嘅嘢添。我好期待今晚嘅晚餐啊！我哋嘅晚餐準備好啦！原本嘅露營車咧係齋包咗呢2盤嘅豬牛雞加蔬菜，不過我哋自己喺超級市場買咗腸仔、和牛、多春魚、明太子、菇、淮山、蝦同埋赤魚添。我哋食完飯仲喺玩煙花添，我好期待啊！玩完煙花，我哋而家去浸溫泉啦！浸完溫泉，食翻啲薯條先。好味！有成日咁多位，我哋今日會展開第5日嘅行程。我哋首先會離開露營車，去太宰府。我哋到咗太宰府啦！因為上次食完一蘭拉麵好中意食，所以我而家再嚟太宰府食多次一蘭拉麵，耶！有我媽媽中意嘅 Miffy Kitchen 啊！ในรถเข็นนะเอาไปอะไรเร็วเข้าเดี๋ยวก็ย้อนกลับมาดีกูดี 食完拉麵，我而家係太宰府嘅料餐度啦。我覺得我最中意嘅角落生糖啊！點解色變成咁嘅？你知一樣嘢，
隻公仔同埋一個飯碗啊，好靚啊！我哋諗住買太宰府嘅梅枝餅，好似幾好食喎。第一個啊？買咗啦，等我試下好唔好味先。好多紅酒，真係好好味啊！新廚太宰府係為考試祈求成功嘅，咁我入去為我下次嘅考試祈福先。我哋而家要還車啦，多謝呢架車，呢2日帶我哋去一啲我哋去唔到嘅地方。多謝。我哋而家喺華味會度食雞鍋，等我試下個雞先。正，早晨咁多位，今日我哋會展開第6日嘅行程，我哋會去海之中道公園。另外提一提，我哋今晚同埋尋晚入住嘅酒店叫博多都酒店，呢度見到博多站嘅，仲可以見到好多新幹線添。就算係你博多站都唔搭新幹線都好，你可以買啲入場券入去參觀㗎。新幹線啊！のぞみ277号東駅前の列車到着いたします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我好開心啊！見到好多新幹線啊！我哋到咗海之中道公園啦，我哋而家係租單車，我搭好車啦 ，Let's go！我哋嚟到海之中道嘅第一站，我哋去睇動物。第2站，我哋嚟到呢個花田啦，好靚啊！我哋嚟到呢個海豚廣場啦！好好玩啊！喺公園裏呢邊好難玩住我呢間餐廳啊！唉，終於有得食啦！我哋而家嚟到最後一站，鯨魚雲朵跳跳床，耶！我而家嚟呢個彈床山嘅最頂處啊，好高啊！哎呀，太好玩啦！我而家嚟到下一站拉拉坡啦！
快達正點，高達就會有高達 show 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我哋旅程嘅最後一日，我哋係每日行下街啊，買下手信啊，之後我哋就去返機場啦。呢間瘋狂碼頭係博多長期排隊嘅名店，等我試下先。太好味啦！我而家上到博多站嘅最頂嘅鐵路神社，不過又冇火車睇啊！我哋今日嘅午餐係 Sukiyaki。我哋嘅旅程圓滿結束啦 ！Cheers！ 我上飛機啦，拜拜，福哥！飛機買嘅禮物好開心啊！今個旅程令我最難忘呢，就係喺博多站睇新幹線。第二難忘就係我哋去 glamping， 因為我哋全部都未試過 glamping 㗎。之後第三呢，就去海之中島公園，因為我可以踩單車舒展身心。而至於酒店呢，我最中意嘅酒店就係博多都酒店，因為可以見到新幹線。第二係坐露營車，第三係蒙特拉蘇酒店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